今日啦就同大家嚟到葵芳啦，一間咧新開好有特色嘅火鍋店，叫做白鍋臭臭鍋。呢度咧主打咧係一人一鍋，而且咧個鍋啦同埋咧選擇都特別多，有招牌臭臭鍋啦，仲有好多特色嘢嘅喎，牛腸鍋啦，香港咧好少有噶，鹽酥雞啦係由台灣直送，仲要咧秘製炸粉添啊，臭豆腐咧係整個鍋嘅精髓，麻辣鴨血啦，仲有滷肉飯添。今日咧我就食萬事二人餐，飲品咧超大杯啊！你睇下，成個頭咁大啊！炸花枝丸，外脆內軟，哇，甜甜地嘅味道，仲好 Q 彈添。呢一個二人餐咧超豐富啊！睇到咧一人一鍋之外咧，嗰個鍋裏邊咧嗰個食材咧都超多啊！呢個香蒜濃湯鍋咧裏邊嘅食材咧超豐富啊！牛丸咧彈牙啦，而且咧仲好 juicy 啊，好有油份喺我口裏邊，滿滿嘅牛肉味啊！我好中意呢個牛丸。豆皮蝦卷咧好香啊，而且裏邊咧有一粒粒嘅粟米喺度啦，同埋食落去嘅時候好有口感。我好中意呢個豆皮蝦卷同埋牛丸。我咁貪靚，梗係要翻個藥膳養心鍋啦。湯底先至係精髓，飲完應該會靚啲嘅。火鍋裏邊咧有好多嘢食啊，多到我都數唔晒。材料咧仲係全部高質素，滿滿嘅份量啦，一人一鍋唔使爭，簡直就係大滿足啊！有興趣嘅朋友，你都快啲嚟啦，記得 like 同 follow 我啊，下次見。